恭喜發財！今日大年初七喎，人日喎，人人生日喎。生日就整餐好嘢食啦喂！首先祝大家生日快樂，吉星高照啊！金牛滿屋嘞，年頭旺到年尾啊！今日呢，想炆啲海參啊、鮑魚、冬菇，整個盤菜食下。而家呢，用嗰啲蒜頭、乾葱、薑嚟爆香佢，先炆下嗰啲海參、冬菇先。因為啲罐頭包呢都熟噶咯，我陣間先放落去啦。開翻個抽氣先。稍微炆熟嗰啲，先再放鮑魚落去。放少少水炆下佢，而家先放少少鹽先，等啲海參有啲味。一罐鮑魚啊，呢度好多汁，鮑魚唔係好大隻。都好啦，攞個意頭又有得食，係咪？聞到啲冬菇味好香啊！我而家放埋啲鮑魚落去啦。都好靚喎啲鮑魚，我朋友喺紐約幫我買寄過嚟嘅，哇都幾大粒喎，我就以為好細粒。哇！一罐有6隻喎，真係6大順啊！俾住一半汁先，陣間先放埋落去。啲鮑魚汁我俾住一半先啦，到後尾先又放埋嗰半落去。咁靚嘅鮑魚真係好多謝我嗰個朋友啊，幫我買咁靚。好啦，慢慢炆腍佢，收細火炆啦。哇，炆咗
差唔多個鐘咯喎。腍啦啲冬菇，而家放啲蝦落去個面嗰度蒸熟佢咯，差唔多係咁，吹熟佢咯。吹熟佢跟住就，哎呦，擺盤啊！咁樣嗰啲汁就好靚嘅，真係原汁原味啊！慢慢吹熟佢先。蒸緊嗰時咧，我哋就先擺啲菜啦。啱先落已經係淥熟㗎啦，煲滾水淥熟啲菜，我而家擺落個盤嗰度先，鋪住個底嗰啲係生菜嚟嘅，嗰隻玻璃生菜啊，又係包生菜啊，一個一個咁包住嗰隻咧。生菜意咧，生財咯，咁嘅意思啦。西蘭花唔使講啦，花開富貴啦。花開富貴，大財小財啊，八方來財啊！好啦，啲菜就砌好啦，好靚！跟住呢啲都得㗎啦，擺埋啲蝦上嚟先。啲蝦嘅意義咧係笑哈哈，十全十美啊！10隻蝦。跟住就放冬菇，海參，跟住就放上鮑魚，放埋呢啲幾個冬菇落去啦。海參就心想事成，鮑魚就包羅萬有啦，年年有餘啊！咁就砌好一個盤啦，大盤菜啦。
我而家就攞翻呢啲汁打翻個芡，淋上去，咁就 perfect 咯，靚晒咯。而家係幾多樣啊？1樣、2樣、3樣、4樣、5樣、6樣，再放翻2個雞髀落去。咁就靚晒，山珍海味咯！哇，真係加翻啲靚豉油落去先，再加啲燒酒，放啲葱，放啲陳皮絲。放少少糖，再加翻少少蠔油，罐頭包汁啊！睇下夠唔夠先，應該都夠啦，落去啦。好啦。而家就放啲汁落去，將啲汁淋上去。OK 啦，一個大盤菜得咗，真係包羅萬有啊，山珍海味啊，爽啊！今晚有得食啦。喂，差啲漏咗一個帶子啊！咁靚嘅帶子，差啲漏咗佢，咪好唔抵，冇得食。甩咗出嚟添。咁樣就 perfect 啦。咁樣仲靚，長長久久啊，長穩長有啊，perfect，耶！再次祝大家家肥屋潤，個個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！多謝大家關注，Aloha and Mahalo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